即係坐嘅方法咯。咁咧坐其實就係將企變成坐嘅啫，將兩個坐骨即係盤骨底部兩個坐骨代替腳嘅用處，就揾一個板凳，有個軟墊咁咧坐低咗，好穩陣嘅，但係就唔好攣身啦，或者係斜啦咁樣擺正個人，同我哋平時站樁要求嘅身法係一樣嘅。咁咧要打開啦，收住腳頸嘅向後，個頭盡量向後啦。個腰咧就唔好太彎喎，咁收翻少少。咁嗱，由於咧我哋唔係企喺度嘛，坐喺度，咁個手咧就可以放喺大髀喎。咁你咁樣攤開咧，咁你自然就會拉住你個膊頭攤開咗，好方便。咁我哋坐好呢個姿勢之後咧，你個呼吸咧就要自然呼吸喎。咁咩叫自然呼吸咧？嗱，我哋雖然都係用慢嘅呼吸，叫腹式呼吸法。我哋跑步時候嘅胸式呼吸，係咪胸式呼吸啊？咁但係我哋坐喺度嘅時候唔需要咁嘅。我哋坐喺度嘅時候咧，你只要放鬆嗰啲氣自己入去，就會將你個橫膈膜咧就會向下壓嘅。咁當橫膈膜向下壓嘅時候咧，你個腹部壓力係咪大咗啊？咁如果你係放鬆嘅人的話咧，佢係會將你嘅肚皮咧向外邊咧撐出去。咁於是乎，如果你依家係做緊靜觀嘅假設，你咧想觀察你呼吸嘅時候咧，你亦都可以觀察你腹部嘅升降。將個手咧放咗喺腹部度，咁然後咧當你吸氣嘅時候咧，咁你感覺咧佢係升氣嘅。咁你呼氣嘅時候，你放鬆咧，佢係下。呼氣，壓翻落，吸氣。嗱，呢一種嘅腹式呼吸法咧，就我哋叫做純嘅腹式呼吸法，即係話咧係按住你嘅腹部受嘅壓力咧，將個腹部膨脹開，咁咧係令到肺部嘅壓力、氣壓同埋腹部嘅氣壓均等，係均等嘅。咁咧我哋叫純嘅腹式呼吸法，好啦。咁有時咧我哋係會練另一種嘅腹式呼吸法，就係叫逆嘅腹式呼吸法。咁幾時我哋會練咧？嗱，我先唔講咧，有啲氣功嘅練法咧，就係練逆嘅腹式呼吸法。由於咧我唔係教氣功，所以咧我亦都唔想去掂呢個題目。咁咧就讓你帶自己去揾資料去學。但係咧，我哋太極拳嘅腹式呼吸法咧，就係定住嘅。咁咩情況底下我哋係會定住咧？就係當我哋，譬如我哋企啊，或者我哋移動嘅時候，我做一個企起身嘅動作啦，我企起身啦。好啦，當我按落我個膝頭哥嘅時候咧，按落嘅時候，你發覺我個腹部咧係會拉實咗。咁亦都係當我移動，譬如攬脹尾嘅時候，我哋移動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哋嘅腹部係實住嘅，係唔會由於我要吸氣咧佢脹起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咧我哋成日講咧係實腹，就係咁嘅意思，係定住嘅，係唔會脹起或者收細嘅。但係我哋仍然係有好多空氣入去我哋嘅肺部，推低我哋嘅橫膈膜嘅。咁呢種情況係一種咩情況產生咧？我哋嘅肺部嘅氣壓咧增大咗，因為多咗氣入去，咁咧佢咪將橫膈膜壓落去咧？肺部嘅壓力咧就係會將我橫膈膜壓落去，但係橫膈膜係冇相應地擴張嘅，即係佢嘅體積咧係細咗喎，比原本細咗。但係咧我咁樣壓落去嘅時候，你想像下一個密封嘅空間，有嘢壓落去，但係佢冇膨脹開喎。冇膨脹開，我咁壓落去，咁即係咩意思？佢裏邊嘅氣壓咪會好大啦，係咪啊？咁咧佢就會有產生一個咩咧？就對呢一個空間裏面嘅嘢產生一啲壓力，係大過之前嘅壓力。咁呢度嘅空間裏邊係乜嘢嚟㗎？請問，咪就係我哋嘅內臟咯，我哋嘅淋巴啦、血管啦、神經線啦、內膜啦，係嘛？筋膜啦、肌肉啦，咁當我哋咁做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係按摩緊裏邊呢個空間嘅東西，咁而產生一種咧
養生嘅功能。咁所以我哋呢一種咧，我哋叫逆嘅腹式呼吸法。逆嘅腹式呼吸法，即係話咧，我係唔按住，由於壓力增大咧，係將個空間擴大，我係維持一樣。太極拳個特色就係咁。所以當我哋練習太極拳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不斷有氣吸入去，將個橫膈膜壓低，但係腹部係唔會脹氣嘅，佢係維持翻原本嗰個定住嘅姿勢，係咁樣產生一啲動作出嚟。咁記唔記得我哋嘅第一式？其實就係一個動作，呢陣間我哋會重複第一式咧，就係呢一部分有一個動作咧，就喺第一式度咧係專登咧係去體會呢一件事。咁跟住落嚟嘅每一式咧，其實佢自動就係不斷嘅重複呢個逆嘅腹式呼吸法。咁所以太極拳點解係個養生運動？點解我哋做太極操冇呢個養生運動咁強？理由就係你做太極操嘅時候，你分分鐘咧你都唔會用到腹式呼吸。或者咧，你甚至係唔會理佢究竟有冇定住嘅，你好多嘢係用力嘅動作。咁所以有時我哋區分咧咩叫做好，即係話即係唔同嘅太極拳咧，都係有呢種咁嘅區分。養生嘅太極拳係一定係逆嘅腹式呼吸法，得唔得？嗱，咁我哋咁樣練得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橫膈膜咧就會開始強咯。呢一啲肌肉咧亦都會開始強咯，同埋你可以控制到呢個呼吸啦。咁一個唱歌嘅人咧，就係將呢一種能力咧放到去唱歌嘅方面，咁咧令到呢啲咁嘅氣壓咧產生得比較好嗰啲、穩定嗰啲咧，震動佢嘅聲帶而發聲。咁呢一個又係另外一個層次嘅嘢啦。有機會先同大家溝通一下。今日咧就講逆腹式呼吸法，明啦嚇。